年度盛事2020香港小姐竞选将于呢个月30日晚隆重举行。在登上决赛舞台前，呢日进行最后一轮淘汰，由陆浩明同林普来担任司仪，一众佳丽以泳装造型会见传媒，从即场公布最后进入决赛的十强名单。成功入围的包括一号陈许莹、二号陈贞仪、三号何曼珊、四号郭柏然、五号邝美璇、六号廖慧仪、七号麦思晴、八号谢嘉怡、九号谢欣玲同埋十号黄婉欣。对于又有两位好友要离开，有得留低嘅佳丽都大感不舍。三号嘅 Rosanne 何曼珊访问时都哽咽，要由其他佳丽作答。我会比较都唔开心，因为佢哋两位其实喺12位佳丽里面嘅时候啦，咁佢哋两位同我系住得最近嘅，咁我哋成日都会一齐走，一齐翻 TVB， 都有好多偈倾。好唔開心啊！因為 Yuki 其實咧都係一個好開心一個女仔啦，同埋 Casa 其實係12日，我係11日嘅，咁我哋排舞咧都永遠都係一齊啦，所以都好可惜啊，係啊。你 O 唔 OK 啊？講唔講到啊？講唔講到啊？我哋就好似屋企人咁樣咯。咁啱三轮淘汰，谢欣玲都系最后被公布入围嘅佳丽。面对咁多次心跳经历，反而令18岁嘅佢心理变强大。冇第一次咁紧张，咁可能习惯咗。咁我觉得，如果选择我系最后尾先至公布出嚟啦，咁呢个心情我习惯咗系一件好事。咁如果系啦，比住可能其他嘅佳丽嘅话，可能佢哋反而哎呀又要好紧张咁样。一号 Amber 陈许莹同七号摄师麦思晴透露，在才艺表演上都会大展武技，不过好彩他们不是同种类的舞者。我都是很努力练紧同埋排紧嘅，咁希望咧都系个效果是做得最好啦，可以俾观众欣赏到同埋赞同我的表演咁样样。有冇透露你嗰 part 系乜嘢嚟？我谂都是靠跳舞为主嘅，都系。我同攝師都係舞蹈嘅，咁我嗰 part 咧就慢慢改緊，希望可以將自己最好嘅一面俾大家欣賞，所以就係咯努力。無緣晉級遭淘汰嘅 Yuki 羅雪妍同 Casa 袁飛燕依然保持微笑離場。事關對於被淘汰 ，Yuki 一早已經做好心理準備啦。其實我今朝咧搭車嘅時候都諗咗，如果入咗圍之後要點樣準備啦，同埋落咗選之後有咩要做嘅。咁所以可能因為自己喺個腦度已經 prepare 咗一次，咁就反而到真係宣布咗結果嘅時候，係比想象中自己嘅淡定啲咯。咁我都即係冇特別唔開心，我諗住我會喊啦，啱啱走，但係我入到去見到佢又幾開心啦。跟住全部家人都望住我哋，好似好慘咁。但我哋都叫佢哋唔使啦，即係我覺得入到12強已經好好咯，所以冇咩特別，真係好傷心咁樣。知道自己哦，去到呢度啦，第一刻會唔會就係最想嘅係食嘢多啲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係咪個個都係咁講嘅？因為係啊，我估你哋應該係咁樣。係啊，我哋約咗啦，已經，我哋兩個住得好近嘅，因為所以我哋就話去屋企附近食啲芋泥吐司咁樣咯。咁少咋？唔係，咁仲有其他嘅。係啊，仲有陸續㗎嘛，我哋有第一單、第二單、第三單，咪一路約落去噶嘛。